今日有個翠友攞咗兩條咁醜樣嘅毛坯過嚟，要起貨成品。有一條正煙，一條燃料嚟嘅。依家條正煙個位係有個黑位嘅。我依家規劃嘅係點樣起乾淨佢，做到佢最價值化嘅，同埋啲種水點樣出嚟嘅。呢個位要拍窄少少，同埋個圈口仲要擴少少嘅，13厘半或者13都得嘅。6最大範圍可以擴到58嘅圈口嘅，個客人係定58嘅圈口嘅。嗱，我哋依家先睇下條燃條係點樣規劃啦。嗱，佢呢度條燃條咧。係呢個位係有個黑位嘅，其實呢啲係天然嚟嘅，只係如果喺手鐲上咧，佢又顯得有啲唔係好順暢。我哋依家可以諗辦法點樣避開佢嘅，我哋做翻11厘半就 OK 嘅啦。好，事不宜遲啦，我哋依家就攞去起貨。嗱，正煙嘅加工，尤其係呢一節冰洋綠色種。都係夠老㗎，根據客戶嘅圈口要求，內圈嘅尺寸亦都好需要好準確嘅調整。嗱，我哋睇下依家呢一節洋綠色嘅表面，會有一啲晶體感，有好多嘅小面條。如果想要呢一節顏色更加活躍，咁就只能夠用倒角將佢外圈嗰啲晶體部分咁打磨走，翻色嘅機會率會最大化。嗱，我哋依家係擴到客人個圈口，呢個黑色個位基本上都差唔多夠位嘅。依家個厚度，我哋做翻8厘半就 OK 嘅啦。同預想中啱好嘅，陣間仲有好細味嘅。依家一個一倒一成咗型咧，佢就 OK 嘅啦，就係基本上起乾淨啦。嗱，依家正煙嘅手鐲大概形狀已經出咗嚟啦，大色嘅料拋光工序都非常之講究嘅。呢枚洋綠色個色根可能會磨走，就失去咗主題嘅靈魂，所以每一次拋光都係好千錘百煉嘅。嗱，依家就 OK 啦，嗰啲黑已經係冇㗎啦。依家做呢條燃條嚟嘅，陣間睇下做出嚟嘅效果係點樣。燃條比較麻煩啲，因為佢燃條都幾個工位㗎嘛，要確保個燃度同埋佢個燃寬同厚係必須要一樣嘅。講啲手藝比較精深啲，佢同嗰啲正煙唔同。雖然每一年都成1000條手鐲經過我手加工，但係好似呢種顏色嘅貨，還係要特別小心啲。尤其係收邊嘅時候，燃條佢打磨嘅力度同時間都控制得好細緻，每磨幾下就要攞出嚟度下個尺寸。同埋個燃度，條燃條基本上大致係等於成型嘅，差唔多嘅。啱先嗰兩條毛坯都已經整好啦，條正煙嗰個黑位啊，依家個黑位基本上係已經冇咩嘅啦，同埋佢個厚度都保持喺8厘半嘅上下嘅。依家仲係未打磨拋光嘅。嗱，再睇下條燃條，嗱，條燃條就靚好多啦，因為佢條型啊各方面嘅水頭全部都調晒出啦，該有嘅水頭都出晒嚟嘅啦，該避嘅紋啊嗰啲邋邋雜雜嗰啲污點都起晒嘅。咁我哋依家就攞去過砂同埋拋光啦。我哋依家過緊砂嘅燃條，過完砂之後，我哋睇下佢嘅底裝同我預期嘅都係差唔多。咁如果拋光之後咧，水頭就會更加好。咁呢條手鐲嘅起貨彈性已經俾我拉到咗極致啦。啱先嗰兩條毛坯已經起貨啦，啲效果都完全出晒嚟啦。條正煙個黑位已經係完全起得好乾淨噶啦，啲水頭同埋種水全部都出晒嚟。跟住再講翻條燃條，成條手鐲嘅顏色夠陽、夠綠、夠大氣，相當唔錯。你睇下你中意燃條定係中意正煙？